Hello， 大家好啊！頭先我啱啱見到咧，唔知咩超過1000個追蹤者，而家先開到live 啊！我唔知係咪陣間睇多次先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喺Doctor Secret 呢一邊開 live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就想試嗰隻唇膏嘅色俾大家睇下。咁開頭咧，我有第一支嘅時候，嗰隻咩時候睇下先啊？另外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好靚嘅，見唔見？呢個袋仔咧真係好得意嗱，唔好問我去邊度買，因為我上網見到嗰間嘢有咧，見到咦幾得意喎，咁就買咗翻嚟。咁我覺得好靚，見唔見啊？有個 Chanel 嘅標誌喺度，咁我覺得可以咁樣掛喺啲手袋度啦，好方便係攞嚟擺唇膏嘅。咁呢度啱好擺咗兩支，我唔除啦，啱好擺咗兩支都係 Doctor Secret 啱啱新出嘅唇膏。咁其實第一支咧，我上次應該去年會嗰陣時咧，咁公司嘅伴手禮就係送咗呢支35號嘅。咁35號我都好似有搽過俾大家睇，咁我唔搽啦。咁咧哎呀污糟咗添。跟住咧就開始咧香港應該係咪7月21號，跟住正式上線啦。好似尋日有6隻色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6隻定7隻咧，我唔記得咗，唔好鬧我，我真係唔係好記得。咁咧我就喺度猶豫緊，究竟買邊隻色好咧？因為嗱佢哋嗰隻叫冷係嗰隻色咧，即係 nude 色啊。咁我好似有嘅，嗰陣時我都有嘅。我覺得 MAC 嘅呢隻色嘅都幾靚，係啦。咁我見到我又有喎，咁我忍住唔買。冇啦，呢隻係啦。跟住咧我就諗不如買啲咧，我平時我係冇嘅。咁我不嬲都好想揾一隻咧，Hello Debbie 你好啊，係今日搽呢隻色68號色。咁我不嬲咧就好想揾一隻桃紅色啦，係啊6隻色啊，又唔該你提我。嗱桃紅色我係好想揾嘅，但係要搽上嘴又唔好咁姣嘅色喎。咁你知我都型型地噶嘛，我又唔想咁姣。咁咧我就係今次公司出咗，我冇理由唔撐㗎，咪試咁咪買咗呢隻68號色。咁睇相咧我都幾姣㗎。我諗住真係如果唔啱嘅送俾阿媽啊，送俾阿妹啊咁啊，又冇理由送俾朋友啊，有我個嘴，即係話晒掂過我個嘴有我口水啊嘛。咁嗱呢隻睇落都幾姣嘅係咪？但係我覺得佢幾嗱，因為呢一支咧搽上嘴35號咧，其實佢唔係好深色嘅就搽上嘴，其實你預可能淡多2成咁樣咯。咁呢支都靚嘅35號色，其實35水都幾型嘅。下次有機會開 live 先搽俾你睇，因為咧我嗰日真係搽咗一日，我有飲水又剩啦，其實真係唔甩色㗎。去到夜晚翻到屋企個嘴仲有色㗎。咁我之後係要用 A1，因為我自己有時晚晚都會用 A1 攞嚟做深層清潔，其實都唔係深層清潔嘅，做第一次洗面啦。咁 A1 有咩功效？遲啲你哋有睇過我介紹應該知嘅，咁我唔多喺度講啦，因為我諗住今日呢個係快 live 係啦。咁啊，搽上咗俾大家睇下，我覺得同埋咧佢個形搽出嚟幾靚啊，好似好姣咁，唔係嘅，都幾易去搽翻個唇形出嚟。係初頭咧，我覺得好似好乾咁，但係唔係㗎，都幾潤嘅。咁我想堅持，我想試下大家今日開始堅持搽1個月，睇下我啲唇紋係咪會淡。因為咧佢嘅賣點就係真係可以去到唇紋，係啦，同埋呢度就呢支係冇呢個嘅，啲人唔係好怕用動物嚟做test 嘅，咁呢個係冇嘅，係啦。咁其實隻色好靚嘅嘛，係咪唔姣㗎？我驚我忍唔住一個嗱，我再 double 再搽多次。其實越搽我覺得咧，隻色係越鮮，好靚啊！咁有啲唇膏咧，搽得2次咧，咪好深色嘅。但係其實係呢隻我真係覺得唔係喎，睇下幾靚隻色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呢隻色我都覺得好襯喎，我終於揾到隻我中意嘅桃紅色啊，好開心啊！你諗下嗱，就算着深色衫，我覺得搽出嚟都靚。我睇翻真實嘅先，真實都靚㗎，個人好似白咗幾度咁咯。係啦，即係可能就算着啲 young 啲，我以前最中意一件好大嘅 T 恤，因為我啲客以為我好肥㗎。
跟住開始我着翻啲貼身，原來你咁瘦，因為我嗰陣時成日都中意大件着衞衣啊，着大件嘅 T 恤啦，咁係啦，咁嗰啲咁 casual 嘅衫都襯到啊，呢隻好靚，係啊，我諗下個月買唔買好咧？不如買多隻，如果真係唔啱，我最多送俾阿媽阿妹嗰啲。諗下下一次買咩色好咧？16號係咪有隻16定12啊？我都中意喎，諗緊，咁就好靚啊！咁不如大家買。唔係個個都話貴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一日裏邊唔使補妝，其實一啲都唔貴喎，即係400幾蚊。咁我到嗰陣時我買之前都喺度糾結緊，我買支 Chanel 都係幾多啊？Chanel嗰隻玻璃嗰隻咧，都係講緊佢個嗱，佢個玻璃係貴嘅，玻璃嗰個 cover 係貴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淨係買裏邊，因為佢可以掹出嚟換落去噶嘛，係啦，咁嗰個都係400幾蚊、500蚊，但係好細支咯。咁我諗，算啦，都係嗰句，公司出街撐噶啦。但係真係靚嘅呢隻色，我有試過 Chanel 嘅呢一隻色，但係唔得，我覺得搞唔掂。試過上嘴好恐怖啊，即係好似啲咩豬唇嗰啲咁樣，好大陸 feel 咯。咁呢隻我覺得真係靚嘅，我都覺得好襯㗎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咁下次我試埋呢隻啊，下次我試埋呢隻35號色俾大家睇下。